25蚊個可以掃一辣翻去，跟住逐個去試下。嗰個速度。跟住啲纖維龍頭鳳尾嗰啲咧，佢如果專門店賣90幾蚊嗰啲，佢嗰度福榮街嗰度都係賣60幾蚊。懷疑啲官冇童年啊！唔知係咪一朝天子一朝臣咧？而家又換咗另一啲思維喎，嗰啲官開始啊，即係先唔講佢好或者唔好，佢又唔會話驚死啊！要整到好安全啊！根本你啲僆仔都唔會玩嘅安全程度。可能上一個世代嗰班友就好驚死，好怕孭鑊，好驚啲僆仔跌親啊成啊！而家呢幾年又唔會咯噃。咦？呢個係咪嗰啲滾軸溜冰場啊？呢度啊，之前嗰阿伯可以落嚟倒生油咯喎，呢度冇人咯喎。早晨啊，出面熱唔熱？好熱。體感40度，啲千秋俾人拆晒去個屋村。哦，學生喺公園隧道搏嘢就唔起隧道啊！咁你裝翻嗰啲閉路電視咪得咯？橫掂而家都度都裝 cam 噶啦，你 show 到個閉路電視出嚟，佢就唔會喺嗰度搏嘢噶啦。公園冇城網同千秋，有一期就係啊，冇玩嘅嗰啲公園。幾時再恰細路？我重新改裝過嗰架 FMA 都未落場試啊！不過都唔方快得去邊啊！我覺得唔會快得去邊啊，都恰唔到細路。呢個係真選？唔係啊！黃埔嗰個商場啫嘛，地庫係新城電台㗎嘛，好多年啦。
好多年啦，啲舊嘢黃埔有機鋪嘅早年。黃埔飛仔號徹底放棄啊！徹底放棄啊！因為佢個底盤個穩定性係，因為佢係舊時代嘅產物啊。點改都唔會好，點改都唔會好 OK 嘅。反而嗰個新底盤，求其裝啲嘢上去就可以好穩定、好快。嗰部 M2舊年年尾買嗰部。我返珠寶展嗰度嗰個舊同事，佢就話有成日遇到阿 Kenny 老母嘅，成日有遇到 Kenny 老母嘅。佢唔知嗰個係 Kenny 老母，淨係知道啊嗰度有個街坊會送外賣。又成日喺度講耶穌咁樣，後尾我話俾佢聽係嗰條友嗰個白卡網紅個老母嚟嘅，即係我講俾佢聽，佢先知咯。因為佢冇睇開嗰啲白卡網紅。對上一次舊年年尾，佢都話近排唔多見佢啦，即係阿 Kenny 老母。上年嗰陣時咧睇 Kita Group 咧，成日有人影咗佢個單車擺上 Kita 個 group 嗰度啊嘛。近半年都冇見過啊，冇見過呢啲 po 啊。唔知佢仲有冇送 Kita？ 即係我自己就冇睇過佢啲消息咯，近半年。福利開訂閱，訂咗架巨霸號做裝飾。巨霸號即係咩啊？高達㗎。琴日咧，
特登長途跋涉遠征咧，去大澳咧就琴日嗰個直播係冇人睇，冇咩人睇嘅。可能因為我開台嗰陣時咧，開咗一次，跟住又刪咗又重開咧，變咗個開台通知咧就冇咗啊！因為琴日咧好搞笑啊！我坐喺個公園仔嗰度開台啊嘛，咁啊撳着咗個直播啦，跟住隔離嗰個阿嬸咧跌咗個橙喎，佢買咗一袋橙，跟住坐喺度睇下啲橙又跌咗喎，咁我幫佢執橙啊！咁執橙嗰陣時咧轉身咧唔小心影到啲唔應該影嘅嘢。跟住就即刻刪台再開過，跌咗個1分鐘嘅片。幾點都係咁上下時間啫嘛，都係晏晝呢個時段啫嘛。咁啊應該一刪一開咧就冇咗個開台通知啦。而家去何文田先啦，而家行去何文田嗰度先。跟住上返去嗰度叫咩？愛民村啊！佢冇話外星人，佢話 UFO 啫。UFO 即係不明飛行物體，佢冇定義係咩嚟嘅，唔一定外星人嘅。有啲講法就係話納粹飛行器，即係二戰嗰陣時，納粹德國嗰啲科學家係個技術係好勁嘅話。後尾就俾美國收編晒，即係可能係研究緊啲新型飛行器都唔定，冇話一定係外星人嘅。使唔使成隊食環睺住一個生果檔？成隊兵啊，睇住一個生果檔，唔好擺出嚟啊嘛！早晨啊，早晨啊！即係總之 UFO 就係 UFO 啦，你先唔好定義佢係咪外星生物啊或者咩咯。如果你整個無人機飛嚟香港，跟住嗰個香港政府又定義唔到佢係咩，嗰個都係 UFO 噶，嗰個都係喺我哋嘅角度都係 UFO 啊。唔係新界仔，新界仔會有啲紋身佬除咗衫走出嚟同佢哋嘈噶嘛。同埋我覺得嗰個係派大星啫，嗰粒星係派大星嚟嘅。
佢哋啲人冇睇個海綿寶寶，佢哋咪話 UFO 咯。我因為我有知識嘅，我睇過海綿寶寶，我咪知道嗰個係派大星咯。我係一個有常識嘅人。派大星出嚟散步啫嘛，有乜特別啫？早晨啊，早晨啊！食環要搭馬，唔係啊！你起衝突都係要揾警察噶啦，搭馬都冇用啊！搭馬都冇用啊！佢根本冇個權力去，佢冇一個武力去同佢啲爛仔抗衡，啲紋身佬啊，嗰啲紋身金毛啊！你俾人兇都係 call 警察啦！呢架車想插入嚟啊！人哋巴士已經食咗個位，呢架七人車想插入佢個位，巴士梗係響安啦。我終於知道呢句嘢嘅出處啦，原來係吳彥祖。唔怪嗰套古惑仔都係攞咗嚟用啦，嗰個古惑仔都攞咗嚟做對白啦。係啊，出告票咪當日常開支咯，出告票咪當日常開支咯。R35啊，架青 BB 嘅 GTR 冇燈位啊，所以跟唔到去影啦。如果紅燈我都仲可以行近幾步影一影，綠燈我就追佢唔到啊！佢一腳地板油已經飛咗唔知去邊。你唔係古惑仔電影啊，古惑仔漫畫啊，你係冇可能睇過噶，睇過都唔記得啊！佢幾千期，有睇過都唔 Q 記得啦。係咁啱我上個禮拜又睇返啫嘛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多謝 follow。做同食環鬥氣啊！喂，好多嗰啲生意係同食環鬥氣啊！同嗰啲部門鬥氣啊，咩咖啡仔啊，食環啊，即係你唔係點會有深水埗 Air 000架車啊？唔係點會有深水埗 Air 同埋呢個荃灣排骨仔啊，享和街排骨仔啊？佢就係嗰啲人就唔知點解咁燥咯。學嗰大陸仔話齋，俾錢就得啦。咁佢哋真係俾錢啊嘛，當開支，收告票當開支一部分。但係唔知點解係要勞氣咯，係要同嗰啲
散仔去嘈咯，啲執法前線執法嗰啲散仔去嘈咯。冇得撈，唔係啊，轉咗去第二間啊，有2、3間車房啊，嗰個老闆娘，佢轉咗去第二度啊，冇炒佢啊。入面條街2間雜貨鋪都有貓貓啊！我呢排養咗好多貓貓。呢頭呢係啊！而家興咗鋪頭貓啊嘛，有好有唔好啊。嗰啲愛貓人士又好反對鋪頭貓啊嘛，好反對放養。係冇得鬥啊！佢自己唔知喺度嘈乜咋，人哋一 call 差佬佢又冇聲出啦。但係就係唔知你揾食啫，你都預咗交告票咯，咁仲嘈乜嘢咧？即係老細都預咗交告票啦，都唔知有咩好嘈。老闆娘金收啊！你話大隻佬都話啫。終於有開啊！呢間德利美食終於遇到佢開門啊！貓佢都有隻貓嘅，咁啊唔知而家喺邊度，有冇出嚟玩？有冇放隻貓貓出嚟玩啊？但係嗰啲貓架啊、貓屋啊、啲架撐喺晒度。冇啊，唔見咗隻貓，冇未出嚟啊！佢隻貓叫皮蛋啊，好搞笑。自卑心啊，可能係啊。通常遇到嗰啲咧，咪軟皮蛇咯。如果俾着我遇到嘅軟皮蛇啊，好啊，下次唔會啊，跟住下次照擺，理得佢。如果俾我會咁咯。同佢嘈都冇用，佢食下公糧，去同你日日喺度過嚟玩嘢。佢有糧出，佢玩嘢有糧出，你玩嘢冇糧出，已經蝕咗卓啦。有放筆嗰隻貓唔出嚟啊！天口慶啊，唔知夜啲佢出唔出啊？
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咁多位早晨。Bakmasan da ya, lift var. Ha.落下雨都好啊，跑馬個問題，落雨喎，一落雨唔識到啊，連續幾個賽馬日冇收穫啦。點搞啊？落雨我唔識買啊，落雨我買佢唔掂啊，點搞啊？黏地啊，搞唔掂啊！連續3個賽馬日GG啊，點算啊？唔好落雨啊！冇睇咁多黃晶嗰啲戲啊！冇睇咁多黃晶嗰啲戲啊！黃晶唔識賭馬嘅，亂噏嘅。佢同一段對白，佢用咗2次定3次。嗰個中華賭俠又用咗1次。劉德華嗰套咩同阿張慧儀啊，仲有朱茵啊、張家輝、化骨龍嗰套啊，又用咗1次。中華賭俠啊，澤西哥啊，又用咗1次，至少2次啊。但係佢亂噏嘅，黃晶唔識㗎。千門百將啊！聽晚有冇心水？落雨唔好害人。我落雨算數啊，唔講啊，唔講馬。應該聽晚係落雨啊，睇天氣報告。中校街 Chunghao Street 中校街往下呢度叫忠孝街嘅，就唔係忠孝公路嘅。忠孝公路喺台灣。
嗰晚傳嚟中咗機械騎士，跟住黃寶嚟另一隻熱門又冇咗影，真係慘。我明明自己講過話啲女騎師騎較後場次，即係騎到尾場啊、尾二、尾三場啊，嗰日嘅第七、第八場啊之類嗰啲，就千祈唔好買，佢啲體力都用得七七八八，但係自己又走去買。頭3至4場就醒神啲啊，兩個女騎師都係。跟住啱啱嗰個禮拜六嗰隻袁幸堯嘅超寫2，佢又係贏咗一場啦嘛，開頭。後尾騎唔知第8場定第9場嗰隻超寫2，一出閘掹咗喺後面，佢話冇啦，袁豪一滴都冇啊！黐線。